莫雷拉好快會成為方嘉柏嘅主帥。最近佢接受咗曾經喺行過嘅時候偷襲啜咗佢一啖嘅方嘉柏家姐嘅訪問，佢表示會全力做好呢份工，做好方嘉柏馬房嘅主帥。仲有呢，佢就坦言話諗唔到馬會曾經拒絕方嘉柏呢個申請，但後嚟呢又開返道門嘅。佢會盡力為方嘉柏爭取頭馬，但係佢唔可以保證可以令方嘉柏呢一季做到冠軍練馬師。至於會唔會再喺香港長期出賽攞成年嘅騎師牌呢？佢就話應該唔會啦。不過呢，佢就話做完呢一期方嘉柏嘅主帥之後呢，佢想多啲機會返嚟香港策騎。咁即係點呢？長期牌又唔攞，想多啲機會返嚟，或者佢想學麥道朗都唔定啦。耐唔耐返嚟騎下，攞咗筆錢又走，返嚟騎下賺一筆又走嗰隻咯。到今時今日啊，依然有人話佢係反骨仔喎，仲喺佢啲消息下面用粗口留言添。點解話佢反骨呢？嗰啲人係馬會中人咩嚇？唔係嘅，係普通人嘅，佢點樣做又關佢哋咩事啊？同埋啊，其實有幾多人係唔明用粗口留言，冇面嘅係留言嗰個人自己呢？咁啊，如果講晒粗口，咪即係話你冇文化，咁唔係冇面係乜嘢啊？始終莫雷拉呢都係流量密碼，自從話佢會返嚟香港做主帥之後呢，喺個網度講佢嘅人又多咗啦，又講返一啲唔知可唔可信嘅傳聞啦。例如有人話佢帶咗好多嘅現金美金想過關，過唔到所以要走喎。其實唔使諗都知真定假啦，係嘛？邊個會帶咁多現金過關啊？你當莫雷拉係白痴咩？傳出嚟以為會信嗰個呢，就可能真係幾白痴。另外莫雷拉又話佢就算返嚟香港呢，佢啲老婆同埋仔女都唔會跟嚟噶啦，尤其是係仔女，因為呢，喺巴西佢哋個個都有書讀緊喎。講起上嚟，曾經佢都俾香港啲學校嘅人蝦過㗎，因為佢曾經要同啲仔女揾學校揾唔到，有啲國際學校明明冇位，但係見係佢幫仔女揾位呢，就係唔係都要佢交住留位費喎。不過後尾呢，好似係加州係個馬主幫佢解決咗仔女入學嘅問題嘅。至於當年佢點解要走呢？其實佢都解釋過㗎啦，不過有啲人係都唔信啫嘛。一味喺度講 ICAC 係曾經有做馬案嘅，不過如果呢一個騎師騎熱門攞唔到第一，就話係做馬嘅，點都告唔入㗎。如果一個人投注贏咗就話公平，但係話公平得嚟呢，又嫌錢少喎，輸咗呢就話有蠱惑，咁有問題嘅似乎係嗰啲人自己咯。另外莫雷拉又話喺香港咁多個練馬師呢，一直同佢保持聯絡嘅就只有方嘉柏，同埋方嘉柏提出要佢做主帥呢，就已經提出咗唔止一次㗎啦。其實咁樣會唔會辛苦過求婚呢？真係得意。以前莫雷拉都曾經講過就算離開香港都想同蔡約翰保持聯絡嘅，但係而家佢連提都唔提起佢咯。